我哋公司係做啲安防系統，喺呢個行業嚟講都有20幾年㗎啦。我哋公司主要就係一個 solution 嘅 provider。solution 嘅意思，我哋就唔係賣單一嘅產品，賣一個單一嘅設備，而係做一個叫做整合嘅方案，配合到世界各地去代理嘅品牌，結合一個完整嘅保安方案，提供俾個客戶一個完善嘅保安系統。今次喺呢個展會，我哋接觸到未曾喺我哋 customer base 裏邊有嘅客戶，咁係對於我哋公司去再拓展新嘅業務，接觸新嘅客戶，對我哋嗰個生意肯定會有一個好好嘅增長。See you at Build for Asia 2026 ，Yeah！